大家好啊！又嚟到期間限定嘅桌遊影片時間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遊戲咧就係呢個泰國遊戲廠出嘅新 game 啊，唔知點讀嘅 game，我稱之為巴巴力大大力。佢隻 game 係一個眾籌嘅遊戲嚟嘅，咁佢就全套有3盒嘅，咁每一盒咧都係一個大佬啦，同埋咧有4隻嘅呢啲嘅玩家可以操控嘅角色啊。每個玩家都可以選擇你中意嘅駕駛員啦，即係 Rider，同埋你中意嘅 Gear 啦，即係載具咧，去合體嘅。咁你見到個模型可以合體之外咧，個遊戲嗰個玩家版圖咧都可以咁樣合體嘅。如果買齊咗3盒的話咧，你就可以有唔同嘅組合咯。咁譬如假設咧，呢一盒咧就其實得4款嘅載具啫嘛，咁所以呢個老鼠嘅駕駛員咧只能配到4個選擇，即係一係坐呢個龍蝦啦，一係坐呢個金魚啦，一係坐呢個八爪魚啦，或者坐呢個仔機械啦，咁啊4個選擇啫。但係如果你買齊3盒咧，咁呢個老鼠駕駛員就可以坐12個組合啦，再加上你再打咧，有3款嘅唔同嘅大佬啊，呢一盒就係打呢個黃蜂嘅蜜蜂啊，咁咧另一個盒咧藍色盒咧就係打哥斯拉啦，咁仲有一盒咧就係打電鰻嘅，咁所以個再組合個變化就係你12個組合再加乘以3啊，即係今次咧呢個組合咧就打蜜蜂，咁第二次咧同一個組合你打哥斯拉有唔同嘅體驗，所以個體驗嗰個可變咧就會極多嘅，咁就係呢個遊戲嘅其中一個特色啦。咁就係除咗打唔同大佬之外咧，你玩家揀唔同角色之外咧，咁就有個角色都分為2 part 啊，即係再其條駕駛員啊。咁呢 game 係玩咩咧？咁就係玩個卡牌嘅遊戲嚟嘅，手牌管理嘅咁就係咧你啲 action 咧，除咗你個角色駕駛員同埋再佢有固定行動之外啦，咁你每個角色都有個固定嘅牌庫嘅。喺開 game set up 嘅時候咧，你揀完角色之後咧，你就會喺載具嗰個牌庫度咧揀2張唔同名嘅牌啦。駕駛員裏邊嘅牌庫咧都揀2張唔同名嘅卡啦，就成為你起始手牌。然之後咧，其餘嘅牌咧就2個牌庫咧就洗牌變成1個牌庫嘅使用嘅。咁以後咧，每次你回合完結嘅時候咧，有個 upkeep phase 咧，你就會抽張牌噶啦。咁當你個牌庫咧冇晒牌嘅時候咧，會洗牌變成新牌庫啦。但係咧，呢個 game 會懲罰你用牌有得多嘅，就係你個牌庫洗牌嘅時候咧，你都會收到個死亡token，就當你死亡咗1次嘅。咁當你有玩家咧死第2次啊，即係攞第2次 death token 嘅時候咧，咁你就會 out game 嘅，即係2出遊戲就唔會有得玩落去咁樣嘅。咁有流程咧，就每一彎咧個階段咧就係 phase 1咧就係其實有個 initiative phase 啦。呢個 initiative phase 咧，純粹就係一個決定 order 嘅時候，咁你就睇翻嗰個order check 啦。咁睇下而家個 check 上邊咧，你個玩家 token 咧喺邊個位置啊？就純粹睇到邊個嘅啫。咁 detail order 咧係 action phase 去做嘅。咁就當你完成嘅時候，就將你個 token 咧就移去個 check 嘅對面嗰條位置度，咁啊順移得噶啦。咁但係如果假設咧，譬如而家河馬啦，個 second player 啦，去做一啲 action 啊，即係譬如佢用 fast end 啊，或者係 repair action 嘅時候，會改個 turn order 嘅，咁就會將個 token 咧直接喐去嗰條對面 check 嘅最第一個位置咯。咁有 token 喺嗰條 check 咧，就會將嗰啲玩家咧就順移去下一格度咁樣嘅。咁就係呢個 action phase 去決定個 order 嘅。咁呢個每次呢個 initial phase 純粹就大家睇下個 order 度係邊個嘅啫。跟住就到 event phase 咁 event 就會喺 event 嗰個牌庫度咧抽張卡啦。咁咧每一彎咧會有分朝頭早同夜晚嘅，咁有啲卡嘅行動效果咧都會根據朝頭早夜晚有唔同啦。咁所以你抽 event 卡之後咧就擺粒token 咧擺喺個 event 卡嘅朝頭早同夜晚度，就話俾大家聽而家係朝頭早定係夜晚嘅，咁都幾貼心嘅個位。咁就嗰個 event 嘅效果咧就會影響成彎嘅。咁之後就到player phase 啦，咁 player phase 咧就會係跟翻個 turn order 啦，就係個 initial check 嗰度咧睇翻 order 咧就執行回合嘅。咁每次到你嘅時咧有幾個 phase 嘅。咁第一 phase 就 preparation phase 啦，咁 preparation phase 就係咩咧？你就可以選擇去喺手牌度咧學一招技出嚟，或者咧去用一啲資源去做嘢嘅。咁喺 preparation phase 嘅時候咧，你可以選擇去揼一個呢啲資源咧去做翻相應嘅行動嘅。咁然後咧你去支付1粒咧就可以用叫你嘅角色行一次啦。咁然之後咧，
食物咧就可以咧將你嗰、個駕駛員嘅血量回2滴嘅。咁然之後咧，依齒輪咧就係、可以咧幫你嗰、個載具咧加翻護盾回翻2滴嘅。咁然之後咧，每個資源咧都可以選擇唔用嘅效果咧，就係抌咧去抽2張牌嘅。咁呢個 skill 就係喺手牌入面咧揀一張 skill 去出嘅。咁 skill 咧就係右上角到三角呢牌就係 skill 啦。呢個牌咧就係用呢個喺個 Preparator Phase 咧去打出嚟啦，支付左上角嘅學習嘅人嘅費用啦。咁就要長時間咧放喺你個玩家面前啊。咁就有學咗招新技啊。咁呢啲技咧全部咧都可以升呢嘅。咁見到咧左上角有1同2啦，就係當你有第2張同名嘅技咧學嘅時候咧，咁招技就會變 level 2噶啦。咁你個學技嘅費用會貴咗啦，咁同埋咧你又 activate 招技嘅時候咧，就會係做埋 level 2嗰個效果嘅。咁你個 active player 做完 preparation phase 嗰個學技啦，或者用資源去抽卡或者做個資源嘅 action 之後咧，就會順時針咧去問每一個玩家咧去跟唔跟咧去做翻你相同 action 嘅。譬如個 active player 係做學技的話咧，咁順時針就會問所有玩家你學唔學技啊咁樣嘅。咁但係如果個 active player 係揀去抌資源去做資源效果或者抽卡的話咧，咁其他玩家咧就只能跟翻咧係做抌資源去抽卡或者去做 action 嘅啫，就只可以做相同 action 咯。咁而咧就到 active player 嘅 action phase 啦。咁 action phase 裏邊咧，你可以為你嘅駕駛員啦同埋載具咧去做一個 main action 啊。咁之外咧，你都可以做無限個 free action 嘅。你只要有足夠嘅呢啲嘅10嘅 stamina 嚇，咁就透過升咧就攞更加多呢啲嘅 stamina token 啦。咁咧駕駛員咧就係可以做揾資源啦，即係 search 或者依照自己啦回血，或者咧去activate 一招你學咗嘅技嘅。咁而載具咧就係做一個移動啦 ，move 一格嚇，或者咧維修自己個護盾啦，或者咧去 activate 一個載具嘅學咗嘅技能嘅。咁你每次用 action 咧就會用翻你個 action 嗰 token 啦。咁載具就係閃電 icon 啦，然之後咧駕駛員就係拳頭 icon 嘅。咁 search 就係咩咧？就根據翻你個角色啊，企嗰格上邊咧會有標示個資源 icon 嘅。譬如我而家企一格係食物罐頭嘅，咁你就會攞翻所示嘅資源嘅。咁如果你嗰格咧係個 V token 的話咧，就會可以選擇咧做一個救survivor 嘅地方咯。First end 咧就係咧做呢個 action 嘅時候咧，可以抌你手牌任意嘅牌嘅。你抌幾張牌咧，你個駕駛員咧就會幾血啦。然之後咧就會將你嗰個角色嘅 token 咧，就喺個 turn order check 度咧就會升去最頂嘅。咁如果個 check 已經有其他換嘅 token 咧，就將佢褪去右邊咁樣，咁就搶 first player 嘅。activate 啊 rider skill 啦，就係咧你可以假招你已經學咗嘅駕駛員嘅技能啦，就擺你個 stamina token 咧，就反轉去擺上去就用嗰招技嘅。咁移動咧就係就咁你個成個角色行去雙人一步啦。咁你行嘅時候咧就唔可以經過任何有模型嘅位置啦，亦都唔可以停喺有模型嘅位置，亦都唔可以進入或者經過咧巢穴嘅格嘅。咁要 repair 咧維修咧就同呢個 first end 咧類似嘅。咁啊根據你抌嘅牌手牌嘅牌數幾多咧，就會回復翻相應嘅護盾值嘅。咁 activate gear skill 就係假將你學咗嘅載具嘅技能啦，去 spend 啦，去使用一個閃電嘅 stamina 啦，去 flip 咗佢咧，喺張學咗嘅技上邊咧就用嗰招技嘅。咁易經嘅 free action 有啲咩咧？有3款，第一款就係 ultimate steal 啦，就係大技啊。咁就係啲卡牌右上角係圓形 icon 的話咧，就係大技嚟嘅。咁就可以去打出嚟，喺手牌度打出嚟啦。就唔需要 cost， 亦都唔需要預先去學咗嘅。然之後你就使用翻相應角色嘅嗰個嘅 stamina 嘅，譬如右下角呢個係老鼠 icon 嘅，咁老鼠係駕駛員嚟嘅，咁你就要反翻個 stamina 係拳頭嗰個。咁咧有啲大技可能係載具嘅嗰個大技啊，咁你就要用翻閃電嗰個 stamina 嘅。咁第二款咧就係 counter skill 啦，咁 counter 就係呢個 N 字嘅 icon 嘅。咁佢每一張卡咧都係有第一句寫明咗個打出嘅時機。咁呢 counter 嘅 skill 咧就係喺任何時候打出嘅，就算係其他玩家回合啊，或者係怪獸階段咧都可以打出嘅。咁通常個condition 咧就係你受到傷害之前，你準備受傷害啦，咁你就會可以打出啦。咁打出嚟就係跟翻嗰個 skill 右下角個 icon 啦。如果係載具嘅 icon 的話咧，就用翻閃電嘅 stamina。如果係駕駛員嘅 icon 咧，就用翻拳頭嗰個 stamina 嘅。最後咧第3款嘅 free action 咧就係 mystery skill 啊，咁就係咧
一個少少 passive 嘅技能嚟嘅。咁就係咧，當你升到一個位置嘅時候咧，就有個閃閃嘅 icon 嘅。咁譬如用呢個駕駛員例子啦，見到升到去呢個閃閃嘅位置嘅時候咧，呢度，咁你就會咧拎一粒 token 咧擺落去你個角色嘅下邊咧有兩個正方框框嘅，你個假招技點落去，咁你以後就多招應該係被動技能嘅嘢嚟嘅。咁你咧想用嘅時候咧就 free action 用翻相應嘅體力 stamina token 咧去 flip 咗佢擺喺嗰個技上面。咁呢個 skill 咧就會發動啦，然之後咧呢個stamina token 咧咁就會成為一個 cooldown 嘅 token 嚟嘅。咁就係咧你要 upkeep phase 嘅時候咧先會咧去重置翻拎走佢嘅。所以即係話咧，只要有用過呢個 Mystery Skills 嘅話咧，咁你直至你 upkeep phase 掹走呢粒stamina token 之前咧，都唔可以再用呢個嘅Mystery Skill 嘅被動技能嘅。咁講下升 level 啦，咁升 level 就係咧每次你 activate 你學咗嘅 skill 啊，去用 ultimate skill 即係大技，或者用 counter skill 嘅時候咧，咁你相應嗰個角色都會升一經驗值嘅。譬如假設你用載具嘅大技啦，咁你就會載具就會升一點經驗值咯。咁如果你升經驗值嘅時候咧，就用轉翻你嗰個相應角色嗰個 dial 轉輪咧，去順時針轉一格嘅。咁如果順時針轉一格咧係展現到個數字的話咧，咁你嗰個角色嘅體力值咧個上下就會加入噶啦。咁載具就係護盾啦，而駕駛員就係體力值嚟嘅。咁如果你只係一個閃電啦或者拳頭嘅 icon 的話咧，咁即係你會獲得一個新嘅體力 token 可以俾佢 spend 咧去用 free action 嘅。因為每個玩家咧角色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各一粒 token 嘅啫，就唔夠 token 去做 free action 嘅。咁頭先講過就係當你個經驗值咧只去嗰個星閃閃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學一招新嘅 mystery skill 啦，就係啲被動嘅人啦。咁左右呢個有數字即係你嘅體力值啦，咁駕駛員就係 health 啦體力，而載具咧呢邊咧就係代表你護盾嘅。咁當角色受到傷害嘅時候咧，就受到傷害嗰個玩家咧就決定咧去分佈你受到傷害咧，究竟係護盾擋啦，定係個 HP 體力去擋嘅。咁但係如果個攻擊啊或者 effect 係指定係打邊度就冇得揀啦。咁當你個護盾或者體力值扣到咧，即係等於你嗰個上限嘅時候咧，咁你就會係有機會係會死嘅。咁就係去個 HP 個 health 嗰度變到上下個體力上限咧就會死啦。咁所以你喺死之前咧，你要盡量咧想用個護盾嚟擋嘅。咁但係如果護盾等到去冇晒嘅時候咧，咁雖然你冇死到啊，但係因為你個載具咧個護盾冇晒啊，所以你會即係有少少 stun 咗啊，暈咗個狀態啦。咁所以個載具喐唔到啊，冇電啦，所以你就不能再做咧你個載具嘅 move action 嘅。因為呢個 game 大部分嘅 move action 咧都係來自個載具嘅。Epic Face 咧就係你可以抽翻紙牌庫頂嘅一張牌啦，然之後將所有嘅 cooldown token 啊、stamina token 咧就fit 翻正啦，變翻可用嘅狀態，回收翻去翻個 board 中間嘅。咁然之後就根據個 initial check 啦，即係 turn order 咧，就睇下到邊個玩家就到佢嘅 player phase 啦。咁所有玩家咧都做完佢個 action phase 咧，就會轉日夜嘅。咁如果你 stay 即係朝頭早完結 player phase 咧，就會直接落夜晚 phase 嘅。咁就會睇下個 order 有冇轉到啦。然之後就會開新嘅 event 卡，就係開夜晚 event 卡啦。然之後咧就會到夜晚嘅 action phase 嘅。咁夜晚 action phase 完咗之後咧，就會有個 monster phase 嘅。留意翻呢個 monster phase 咧，只有夜晚完咗，最後一個玩家 action 之後咧，先會做嘅。朝頭早完係唔會做嘅。咁怪獸 monster phase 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咁個 monster box 嘅右邊有寫嘅。咁主要有3個 step 啦。咁第一 step 就係呢個 monster 即係隻大怪嘅。咁見到有啲細怪咧就叫 minion 嘅。咁 monster action 即係大怪做啦，咁就開張佢嘅大怪嘅專用嘅牌庫啦，咁啊做翻上面嘅 action 嘅。咁通常都係做 move 啊同埋 attack 嘅啫。咁隻大怪同埋 minion 去做 move 同 attack 嘅時候咧，咁個數值就睇翻左上角位置嘅。咁第一行就係個大怪，即係 monster 個數值啦，即係移動點係幾多啊，攻擊力幾多啊，射程幾多。咁第二行就係決定翻個 minion 啊，細怪嘅移動力啊，攻擊力係幾多咁樣嘅。咁開完一張牌做完大怪之後咧，就會做 minion 啦。咁 minion 就係咩咧？就係每一隻在場嘅細怪咧，就會根據佢個數值去做移動攻擊嘅。OK，咁就會打。如果冇寫的話咧，大怪同細怪如果冇話寫
追邊個的話咧，通常都係追最近嗰個噶啦。如果打和最近的話咧，就會係擲色決定啦，擲最細嗰個就會決定嚇邊個被 target 噶啦。咁第30 set 咧就係 respawn 怪啊，同埋會升個 fancy level 嘅。咁 respawn 怪就係咧根據玩家人數啦，如果你係4個人玩咧，就會喺個 supply 度咧揀翻4隻怪啦。啲怪仔咧放落去啲巢穴格上面嘅，咁盡量放得噶啦。如果用晒就 ignore 得噶啦。咁然之後呢個 fancy level 咧，咁有啲 token 遮住嘅。咁每次咧呢個 monster phase 最後一個步驟生完怪之後咧，就會 review 啊，展示咧下一格嘅 token 啦，即係 re 出遊戲嘅。咁就會令到個大怪啦、monster 或者 minion 細怪嘅數值咧會上升嘅。咁上面有個 mini tracker 嘅，咁每次有玩家殺咗細怪嘅時候咧，咁個細怪嘅門就會拎走啦，然之後叫 minion track 咧就會上升一格嘅。咁當 minion track 升到第5格啊，即係最尾個位置嘅時候咧，咁呢個時候咧，咁呢個fancy level 咧都會咧升一格嘅，都要掹走 token 嘅，就正如你 monster phase 最尾個 step 一樣啊。然之後咧額外咧嗰個玩家咧，即係殺到嗰隻 minion 嗰隻玩家都要即刻 spawn 翻嗰隻怪出嚟。去翻個巢穴嘅格度啦，然之後個 check 就重新再計過嘅，咁就係呢個 mini check 啦。咁好易唔記得去喐呢個嘅嚇。咁左下角咧就係呢個 monster reaction 啦。咁啊大怪除咗喺 monster 飛去，基本上係喐一次做一次 action 之外咧，咁其實隻怪係唔係點做嘢嘅？即係當你大怪咧受到玩家可能攻擊啊，或者啲傷害咧打到嗰隻怪受到傷害嘅時候咧，咁啊大怪就會做個反擊嘅，咁就會大家就會擲一個 monster dice 嗰個人，咁咧擲到1至6咧就。根據翻個 monster reaction 嗰個表咧，就睇翻啦。如果擲到3就睇翻3，睇下隻 monster 隻大怪做啲咩咁樣嘅。即係講呢個地圖上邊咧有個 survivor 嘅機制啦，咁有少少鐮刀嗰個位嘅，咁就係咧有啲叫 V 嘅 token 咧喺個地圖上邊嘅。咁就係如果你嗰個角色咧喺個有 survivor V 嘅 token 上邊咧做 search action 的話咧，你可以選擇去救一啲 survivor 啦，就唔係攞資源嘅。咁咧救嘅時候咧就會抽呢個 survivor 牌庫嘅面嗰張牌啦，然之後決定咧係救佢哋啦，定係即係殺咗佢哋嘅，咁有個選擇嘅。通常救佢哋咧就要用你啲 stimulus 啦，然之後咧呢張卡就會永遠咧就跟住你，咁就有個長時間效果咯。如果殺咗佢咧，你就會即係你要扣血啦，然之後就會攞啲即時嘅資源啊，咁樣即時嘅效果咁樣嘅。咁咧講下遊戲勝利條件啦，咁勝利條件有3個嘅。第一個咧就係咧淘汰晒所有其他玩家。咁當有個角色咧個 HP health 值個格式 health 值變到0嘅時候，就會死一次噶嘛。咁死就要攞個 death token 啦。咁當有個角色攞2 death token就會移出遊戲嘅。咁所有玩家移出晒遊戲，剩翻你自己一個咧都會贏嘅。咁第二個勝利條件咧就係你殺到你都殺咗2個人啦。咁就係如果咧係經你手咧去殺到一個其他玩家嘅時候咧，咁你會攞一個 victory token 嘅，就係死亡 token 嘅反轉。個骷髏個隻眼係着燈嘅，咁你只要攞到2個勝利 token咧，就會即刻提前贏出遊戲噶啦。咁最後第3個勝利條件咧，就係嗰隻大怪咧，一開始咧都會咧踩住一個atomic token 嘅呢個嘢。咁就係當你行去依格咧，就可以帶住個 token 去行嘅。咁你只要帶咗 token 咧，行去個地圖邊緣咧，有啲箭嘴嘅位置嘅時候咧，你再做一次 move action 嘅時候咧，就可以帶住 atomic token 咧離開遊戲，就會即刻贏遊戲噶啦。咁如果你帶住 atomic token 去死嘅時候咧，咁你個 atomic token 咧就會留喺你死嘅位置啦。咁然之後就會做一個 recovery status 嘅，咁就會啲嘢會重置啊，棄牌區去洗牌啊，啲血會回翻滿咁樣嘅，咁就會 skip 一 turn 咁樣。咁你就會揀一個新嘅 spawning point 咧去出翻嚟咁樣嘅。咁呢隻 game 其實都比我想象中咧都幾好玩嘅，即係一個美式 game 咧，嗰個玩嘅時候嘅氣氛咧都幾好嘅，即係你見到咧隻怪去打其他玩家嘅時候係好爽啊。OK，咁佢個規則咧都唔係話好難嘅，即係好簡單學啊咁樣嘅。咁同埋咧佢揀得嚟咧，佢啲規則嘅啲設計咧都幾新穎嘅，即係玩嘅時候感覺幾新啦，同埋都幾即係幾有趣嘅嗰個設置，即係譬如呢個駕駛員賽座具呢個設置啦，啲卡嘅使用啊，嗰啲 face 嘅流程都係幾新穎嘅嚇。咁但係遺憾地啦，咁呢隻 game 咧，咁佢唔係咧即係角色都咁平衡嘅，即係有啲角色咧可能佢 play 得唔好啊，始終眾籌遊戲啊，咁有啲角色好似係比其他角色係弱咁樣嘅，咁所以就可能初初玩咧，你 random 去揀嘅時候咧，就可能有啲唔好彩咧，揀啲唔係咁好嘅 combination 啦。咁隻 game 都有提供一個 draft 嘅環節嘅，即係可能假設譬如你美加會揀角色先啊，咁就可能會公平啲咯，咁樣樣。咁但係咧就
overall 嚟計啦，咁我玩過咧，就算我覺得係即係 core boss 咧嗰個哥斯拉咧係比較有感覺少少嘅，即係比較強勁啲咯。即係如果蜜蜂咧就感覺好似渣啲咯，咁啱咁巧，好似係咁就即係呢啲美式 game 都一定係咁噶啦。即係你玩嘅時候咧，嗰個咁啱個 random 出嚟嗰局咧，好唔好玩咧，都係睇好唔好彩嘅。即係可能嗰局你咁啱 random 出嚟唔好玩就冇玩噶嘛。但係 overall 我覺得都係設計得唔錯嘅。咁但係都係嗰啲啦，因為呢個廠嗰個呢個 game 廠咧就係第一次整 game 啦，咁同埋眾籌 game 啦，可能啲嘢唔係 pay 得咁好啦，所以啲平衡啊同啲 rules 可能都有啲執漏啊，都有啲問題咁樣嘅。咁所以玩嘅時候可能你會發覺啲 rules 係點樣㗎，有啲衝突喎，可能你要上網揾資料咁啦。但係因為佢係泰國㗎嘛，泰國廠嚟㗎嘛，所以佢上網揾啲資料啊，可能啲人都係用泰文去答啦。或者咧，佢個說明書咧，基本上咧啲英文咧係 grammar 錯晒嘅，所以你就算你自己揾到答案咧，可能都係錯嘅，佢印錯嘢咁樣嘅。咁佢呢個廠咧都聲稱咧，佢之後會reprint 隻 game 嘅。咁佢都話可能會改翻執翻啲 rules 啊，同埋啲角色平衡嘅。咁呢個期待之後係咪真係做到啦？因為而家現階段呢個 first print 咧係都錯得幾離譜嘅。雖然佢一個美式 game 咧，其實雖然錯嘅嘢離譜得嚟咧都幾影響啦，咁但係美式 game 其實都唔係好介意呢啲嘢嘅，大家都可以隨心玩啊，玩個氣氛咧都 OK 嘅，即係大家一班朋友仔咧去爽啦，去互相突其他玩家去爭奪爭嘢啊，嗰個感覺咧都係做到出嚟嘅，簡簡單單啦，有啲好靚嘅模型啦，有啲互相撕食啊、自私啊、去背叛嘅位咧都有做到出嚟嘅，即係有擲色啊。有啲運氣位咁樣咧，咁都幾有趣嘅。咁同埋咧，值得一提就係呢隻 game 咧，你見到我呢個拍片呢個樣咧，啲模型咧係上色版嚟嘅。咁就係如果你眾籌嗰時你俾錢咧，佢俾上色版咧，佢就會幫你上色，就會一個全上色狀態啦。咁你見到都係上得非常之靚嘅今次呢個遊戲。咁同之前即係好多其他眾籌嘅桌遊咧，嗰啲全上色嘅模型咧係好大分別嘅，即係見到佢有晒漸變色啊。佢啲 detail 位都畫得好靚啊，咁樣嘅，咁就我都幾值得俾錢去買咯。即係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模型 game 嘅，咁所以我就通常都唔會買啲上色版嘅，因為上色版咧通常又貴啦，然之後上色出嚟咧其實就唔靚嘅，即係話佢都係揾啲大媽去上色啊，好求其嘅上啊，好冇乜心機啦。咁但係我自己介紹呢隻 game 就係我覺得佢啲上色係非常之有心機啦，我係咁樣睇嘅，大家點樣睇呢個？咁大家可以留言去分享下。覺得呢個上色靚唔靚嘅，好多謝今日嘅大家收睇嘅影片啦。咁如果個影片咧幫到你了解呢個遊戲咧，咁嘅幫手撳個 like 啦，同埋 share 影片嘅。咁啊不忘咧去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嘅。咁要想課金支持小弟咧，記住去翻我 Patreon 頁面啦，或者去 YouTube 個會員個頁面去撳翻個 join 嘅。咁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